間陪個家屬上去咯，因為佢哋屋企冇男丁，係啦，咁啱我哋都係服務過佢哋，咁所以都見到佢哋有需要，咁我哋都主動幫手啦，咁樣咯，係啦。今日嗰位即係佢個即係離世者嘅屋企人啦，係特登喺澳洲翻嚟嘅，咁所以變咗就都需要我哋幫手咯，咁樣係啦。所以等陣間同佢一齊上23樓嗰度嚇。咁啊，之前譬如話佢都好少有做運動啊，又或者係去即係呢種嘅即係歷練啦，我哋叫做咁變咗同佢一齊，佢會舒服啲。咁同埋都俾定佢一啲準備係點樣做啦，咁因為每個家庭都獨特啦，又即係需要又唔同啦，亦都有好多嘢係即係唔係純粹即係物件上嘅情感上啊，各方面嘅關係啊，咁我哋都全部都會幫手去支援咯。對於你話大型事件嘅即係哀傷處理同埋事後工作，其實背後即係個場景都唔同嘅。咁我諗呢件事喺香港嚟講都即係前無古人啦，希望以後都唔好有啦。關個每關咁樣去克服咯，我只可以咁講。